阿朗，你上個月使咗幾多錢啊？我上個月使嘅金額喺呢度。你孖低㗎？哇 Chucky 你有冇 mark 㗎？冇啊，咁你點知自己使咗幾多錢？錢多唔使諗噶嘛。唔係，我成日收食下飯會使得咗。我估 Chucky 一個月使費大約6000至7000蚊，有冇？淨係娛樂啊嘛。唔止添啊！你對上一次係睇邊個啊？ G-Dragon 使咗幾多錢？使咗1萬蚊咁又唔係好貴啫喎，有咁平。咁你買周邊咧？我買周邊買咗千幾2000。你台頭嗰個嗱，啲神買韓星嘅周邊咧係唔可以慳嘅，有佢支燈。呢個拖鞋我冇諗住買㗎，我連佢嘅膠袋都買埋，我話俾你聽。經理有冇 mark 數㗎？我有過，有嗱，見到個記帳呢個啦，你對上一次用係幾時啊？係咯。1年前，我係有儲錢嘅，但係我嘅儲錢計劃咧，成日都有啲失算，就因為我嗰排咧，例如我沉迷咗啲乜嘢，譬如美少女戰士同埋蠟筆小新呢啲 S 啦，係啊，其實我儲錢計劃成日都係咧，可能過幾個月之後就要重新再嚟一次咯，使咗2至3萬蚊喺呢一個項目度咯，係啊。你睇下阿朗嗰個，阿朗係乜靚數喎？但係呢個咧，我覺得係太 detail 嘅，因為同埋我本身就多戶口嘅，我有一個戶口係我嚟出糧，一個我嚟撳錢按揭戶口，屋企人用嘅戶口，股票戶口。但係你咁多個戶口唔會 mark 漏數嘅咩？都會嘅，咁所以一開頭咧要花好多時間去睇月結單，所以 mark 下都已經越嚟越簡化咗成件事啦。咁係因為你未用匯豐 One 戶口啫。精明嘅你，不如將消費、出糧、儲蓄一次過集中喺匯豐 One 戶口，體驗升級會籍啦。HSBC Hong Kong App 入面嘅個人預算功能，幫你自動追蹤住每個月嘅支出同埋收入，好清晰咁見到晒你啲錢使咗去邊。啱晒一啲成日唔小心使突咗冇乜理財 concept 嘅你。仲可以 set budget，隨時 check 住你嘅消費進度，咁就可以輕鬆達到你嘅儲錢目標啦。睇清啲錢喺邊呢，就係揾第一桶金嘅第一步。而家只要用手機就可以一次過開匯豐 One 同埋投資戶口，體驗匯豐 One Plus 嘅會籍，仲可以賺價值高達9600蚊嘅獎賞添。